初次見面，你好，KC哥，聽歌就聽得多啦，真人第一次見啊！我哋講呢啲啦嘛，我哋講衣着嘅冇內涵嘅，衣着都可以有啲內涵，冇音樂內涵咯，講錯嘢，冇聲㗎，有㗎，有啊！大家好，傾過啲咩？傾咗一啲傾咗啲好似冇傾過咩？同呢個熊仔啊着衫有關嘅嘢啦，係啲興趣嘢多啦，好。第一次見面，第一次 meeting， 係咯，希望執行成功，希望執行成功啦。咁啊，有啲小方向咁啦，三樣嘢，有3件寶物出嚟，係我哋嗰個跟住心，我覺得大家有興趣做呢樣嘢 ，anytime 3件寶物。咁啊，睇下大家對呢3件寶物有冇興趣咯。